係啦，嗱喺我身邊咧就係安哥嚇，人民力量啊，今日就喺呢個就參加區議會嘅選舉啊，安哥。不過嗱，頭先晏晝咧，我就喺 Facebook 咧見到好多嘅人咧都 share 緊一張相咧，就見到你就喺呢一個田心村呢棵榕樹嗰度咧，就攞住呢一張咁嘅摺枱仔。咁咧嗰張相咧，啲人就話啦。人民力量嗰啲人啊，問潘國山嗰啲公民力量啊借枱啊，佢哋勾結嘅其實咁樣。咁你啊當事人可唔可以解釋一下件事咧？哦，因為今朝我哋一早咧要霸位嘅，咁咧我哋喺呢度開檔，隔離有張二奶架就我哋嘅。係。公民力量喺呢邊開檔。係。咁咧後尾食環署話你要收檔啦。係。咁佢又收咗我哋張枱。係食環署收定係公民力量收啊？公民力量。公民力量就收咗我哋張枱，我哋嗰時未有人喺度。係啦，我哋係啦，冇錯。OK，咁啊點啊？佢咪收，跟住我咪同佢攞翻啦。咁佢哋都話冇問題㗎。係，你有冇喺過程裏面曾經有話要問下公民力量，喂借啲嘢嚟使下，有冇同佢咁樣打龍通啊咁樣咧？絕對冇啊！我未講過呢句，我冇講過呢句説話喎。係。係啦。咁啊，網上嗰啲人咧，即係包括 share 緊嗰啲人咧，就係民主黨嘅嗱，我見到有區諾軒啦、羅健熙啦，同埋天主教正義和平委員會嘅葉寶林咧。都有 like 呢啲嘅，仲有基督徒學會嘅沈慧蘭。唔係即係嗰啲。係咯。係嘛？呢啲真係離曬譜。即係佢臨喂你好，臨選舉嘅時候，即係做啲咁嘅嘢。即係佢臨選舉嘅時候，佢就即係喺 Facebook 散播呢啲小動作啊！呢啲係嘛？即係同公民力量打龍通啦咁樣咯。哦，咁啊冇咩影響嘅，係咪先啊？咁你收咗我張枱啫嘛，我張枱係擺喺度噶嘛，我係開咗個檔喺度噶嘛，係咪先啊？但係行開咗係嘛？係啦，行開咗，我哋要嗰邊整嘢，呢個位，我哋擺呢個位嘅，係啦，咁啊二拉架就喺嗰個位啊，係啊，咁佢公民力量就喺呢邊啊嘛，係呢度係公民力量啦，係啦，呢個位佢噶嘛，跟住食環署話嚟收嘢。咁佢可能將我哋張枱收埋啦。係。後尾我翻轉頭，咦？點解唔見咗張枱？我哋嗰邊喎。後尾我同嗰個負責人即係公民力量嗰啲負責人之一，喂攞翻張枱嚟啊！你幫我收咗，唔該晒咁。冇錯啦。就係咁。你都即時話冇問題，冇問題，俾翻你啦，係嘛？係。即係咁多，係咁多嘢啫嘛。係。係啊！如果你有咩嘅，可以嗌佢嚟同我對質。安哥。係啦。嗱，認住安哥嗱，件衫咪咁樣啊，係啊，啲對鞋啊，灰色啊，咁樣張相一樣啊，就係安哥嚟噶啦嗰個，係啦，好，多謝晒安哥 ，thank you。